應該要講嘅嘢。咁大家都睇到啦，你哋畫面咧見到有最新嘅報告咧，我睇到係有成190間咧嘅邊緣銀行可能會出現。咁其實咧，我睇到呢段佢哋嘅調查嗰陣時咧，其實我覺得未必咁差，但係可能會啦咁樣。我之前做咗2段影片，上個禮拜係講呢個 SVB 啦，同埋佢哋最大嘅大黑漏洞就係講於佢哋個債上面嘅，有一啲帳面上面嘅虧損咧係達到6200億。咁呢啲咧，如果你哋未睇，可以睇翻之前嘅2段影片啦。其實呢個190間係好癲嘅呢個數字。咁但係咧，直至到去琴日同埋今朝，我睇埋咧最新嘅消息之後咧，我就有啲不安，會唔會真係出現咧？如果你哋有留意新聞啦，就係其實琴日咧 UBS 瑞銀就宣布同意用30億嘅瑞郎，即係大約32億嘅美金啦，去收購 Credit Suisse， 即係我上一段影片講嘅一間銀行。咁呢個瑞信嘅股東咧，每持有22.48嘅股嘅瑞信股份咧，就可以獲得1股嘅 UBS 嘅股份。咁而瑞士國家銀行咧，亦都承諾佢哋會提供高達咧大約係1080億美金嘅貸款去支持今次嘅收購行動。咁聽落都 OK 嘅，即係去到琴日第一次出消息嘅時候好正面嘅，終於有人救啦，救翻佢哋啦。咁係咪銀行冇事啦，唔會崩啊咁樣？但係咧喺佢哋之後嗰個即係記者會裏面就提到啦 ，Credit Suisse 就確認咗佢哋嘅 shareholders， 即係佢嘅股東會獲得大約30億嘅即係一個補償，但係 additional Tier 1嘅債券持有人，我呢度咧唔使緊張住，我一陣咧會再解釋嘅。呢個咧其實即係 contingent convertible bond， 即係可轉換擔保債券，其實係同一樣嘢。我頭先講咗3樣嘢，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個名嚟嘅啫。佢哋就話啦，呢啲嘅債券持有人啊，呢啲投資者咧會得到嘅補償係0。咁呢一度咧係非常之大嘅反應啊！成個市場咧係有少少係好混亂，即刻變到，因為咧如果你哋一般聽落去啦，如果你哋唔知，我都可以解釋下。一般聽落去嘅話咧，我開翻我樣先。一般聽落去嘅話咧，你哋真係破產啊，或者要清算嘅時候咧，股票持有人咧，應該係最後先攞到錢嘅，係咪？咁債券嘅持有人咧，聽落去咧係應該係高級過股票嘅持有人嘅。咁點解佢哋會話你哋我呢啲咁嘅 additional tier 1嘅債券持有人竟然係得個0咧？點解佢哋股票嗰邊仲好啲咧？雖然都係輸好多，但係點解會好過我咧？咁樣咁呢度都同你哋睇一睇啊。係啦，就係呢度。咁呢度咧，其實我睇完係幾震撼嘅。呢度咧開始講重點啦。咁點解呢班債券持有人會咁嬲？頭先講咗，喂，我唔係高級過佢哋嘅咩？點解股票持有人佢哋會收到有少補償，我哋得個0咧？咁其實呢度要講一講啦。一般嘅清算嘅程序咧，第一優先嘅話咧，就係一啲有擔保嘅債券同埋有擔保嘅貸款嘅持有人或者債券持有人去 claim 錢嘅，收得翻啲錢。第二個咧可以攞得翻錢嘅咧，就係冇擔保嘅債券同埋冇擔保嘅貸款啲 loan 嗰啲咁樣啦。咁咧呢一兩類型嘅叫做投資者或者係債權人咧，佢哋就可以攞翻錢先嘅。之後咧就會到開始叫次級債務啦。咁呢啲可能係一啲混合嘅證券啊，咁樣等等啦。咁然後咧第4名咧先到我頭先講嘅additional tier 1嘅 bond 或者係 contingent 或者係唔好意思係咪你哋話有細聲啲啊？有。係咪啊？唔好意思，我同事再幫我教一教。係咁咧，好，再繼續。好，
去到第4個類型啦，頭先我講咗啦，之後先至去到呢個 additional tier 1嘅債券，或者我頭先講嘅 contingent convertible bond 嘅債券嘅持有人，可轉換擔保債券嘅持有人咧，先可以攞到錢。所以咧，佢哋係一個叫做好次級，即係叫做深度次級嘅債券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僅次於股票嘅股東嘅啫，好少少嘅啫。咁所以咧，但係佢哋都係梗係唔開心啦。喂，我都係叫好佢少少啦。點解係股東嗰邊會攞到錢咧？好，咁依個名咧，因為太難讀啦。咁其實咧，坊間咧係叫佢 Coco Bond 嘅。咁我咧嚟緊依家開始就叫佢 Coco Bond 咧，因為快少少咁樣讀。咁 Coco Bond 咧，佢哋個原意咧，頭先講過 additional tier 1。如果你哋有睇我上一次個影片咧，有介紹過啲銀行咧要儲備一啲 capital 啊，即係資本咧，去令到佢哋嘅資本流動性咧係更加穩健嘅。咁去對抗有突如其來嘅攞錢啊、擠提啊，我有錢俾佢哋嘅。咁呢個 additional tier 1就係顧名思義啦，就係第一級嘅流動性嘅資產之一嚟嘅。係一個好嘅，對監管機構嚟講，對銀行嚟講都係一個好嘅資產。咁即係話咧，其實佢成立嘅目的咧，其實就係喺呢個金融海嘯之後，根據咧監管機構定落嚟嘅一個 option， 即係俾銀行做嘅選擇之一。你可以發債㗎。咁如果你唔想印多啲股票去融資，又唔想做好多高危嘅槓桿活動啊、槓桿借貸嘅話，Coco Bond 咧就幫到你啦。咁咧，呢個 Coco Bond 咧，即係話喺佢係有條件嘅。咁所以咧，其實佢係一個可以話係 between 債券同股票之間嘅一個金融產品。佢係有風險，但係咧佢個原意咧係好嘅。即係幫助咧呢個銀行去渡過難關嘅。咁至於點解今次UBS 呢個收購行動裡面咧 Coco Bond 係會被註銷咧？其實一陣我會再講。但係咧，其實 Coco Bond 咧呢個債券其實佢有2個情況可以出現。第一個咧就係可以轉換股票嘅債券啦，頭先我講咗可轉換股票，咁呢個係比較理想嘅情況啦。如果係CS 你有 Credit Suisse 呢個情況裡面，但係咧呢個情況達唔到嘅時候咧，就去下一個就係註銷啦。咁註銷即係佢咩都攞唔到。咁但係呢個係睇翻佢每一張債券啊 Coco Bond 裡面咧嘅個別嘅條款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原意係好，亦都希望呢個重點你哋可以留意。重點就係成立嘅目的咧，就係希望如果間銀行出事，唔係將所有嘅責任都推喺納稅人身上、政府身上，投資者都有責任㗎。咁而又唔會稀釋翻，即係大擼咗依家嘅股東嘅持股嘅情況。咁所以咧就有呢個 Coco Bond 嘅出現啦。咁瑞士信貸咧有幾多個 Coco Bond 咧？咁我要同你哋睇睇。嗱，根據咧報道啦，依家咧佢總共有13個嘅 Coco Bond 債券，市值係173億美金。咁裡面有唔同嘅貨幣結算，有瑞郎啦、美金啦，或者係新加坡元去計算。咁呢度咧係講緊通常咧 Coco Bond 就係冇一個到期日嘅，通常但係佢哋有一個贖回日或者贖回月份啦。咁通常大約一啲銀行咧就會喺5年啦或者幾年咁樣就做一次贖回嘅。咁但係咧，如果佢未被贖回嘅話咧，嗰個 bond 通常個價格都會向下。咁樣我轉翻先。咁即係話依家瑞信咧，佢哋即係佢哋損失嗰度係高達173億嘅投資者係蒸發咗呢個成筆錢冇晒。咁呢度個影響係比較大，我一陣再講下。咁呢度咧再講多少少
點解會真係可以註銷咧？好多人都係有疑問，成個市場好混亂，就係琴日就係出現樣嘢。咁呢度咧，我哋睇下 FINMA。我上次咧應該有同你哋提過 FINMA，佢係一個瑞士上面嘅即係監管局啦。咁 FINMA 咧，琴日就出咗一個聲明。其實我就覺得有少少 tricky 嘅，不過我就同你哋讀一讀啦。由於咧佢就話啦，呢一個收購係由政府借錢嘅出去做嘅，咁咧就會觸發咧對銀行嘅一級嘅資本債券嘅全部嘅註銷。咁咧為註銷佢咧係想增加翻佢哋嘅核心資本。簡單嚟講咧，銀行係需要滿足佢嘅最低要求。佢意思即係話咧，佢嘅資金同埋嘅合格負債呢啲即係高質素嘅資本要求，先至可以咧唔使將呢啲 CoCo Bond 註銷。但係如果依間銀行啊，佢哋個呢個資本水平啊個比例啊太低嘅話咧，佢哋就需要採用到註銷啦。咁呢度咧，我就點解話有啲 tricky 咧？就係、其實佢琴日講到呢度嘅時候咧，出咗呢個聲明咧，講白啲，即係話佢唔想 UBS 咁辛苦咯，即係話你 UBS 可能都會話，喂，我要晒佢收購，我仲要俾錢收購，仲要買埋佢啲債，我真係搞唔掂。咁但係佢又想你哋傾得埋喎，即係不如做啦。如果唔係你唔收購佢哋嘅話，就好大件事啦，成個金融體系。咁佢就用咗呢一招，就話啦，你哋個資本水平嘅比例咧係太低。咁咧根據我哋嘅 CoCo Bond 嘅條款咧，其實佢哋係可以做呢個註銷，所以咧佢哋真係可以咁做，但係令市場嘩然咁樣做。咁呢度好啦，講翻有咩影響？呢個影響咧真係比較大。咁其實咧，如果你哋睇翻成個 CoCo Bond 嘅市場咧，依個係個index 嚟嘅，即係佢個指數。咁見到啦，最新嗰度咧係大跌嘅。係成個市場嘅影響喺邊度咧？頭先講咗，因為啲銀行咧佢資本唔夠，所以咧佢哋要發 CoCo Bond 去攞多啲資本去穩定佢哋成個銀行嘅體系。咁但係依家個問題喺度啦。你原來政府講一句，我唔要啦，註銷啦，你哋幫手承擔呢啲咁嘅責任啦，呢啲風險啦，納稅人唔使即係次次都係佢哋孭晒啦咁樣。嗱，依度咧就係個問題啦。咁咪即係話，你瑞士央行可以做得出，係咪全世界嘅央行都可以咁樣做咧？你瑞士第一個國家，咁其他嘅國家嘅央行會唔會都咁樣對我哋咧？咁如果真係咁樣對我哋嘅話，不如賣啦，唔好要啦，係咪啊？我唔要啦。咁所以其實咧，如果你哋睇翻啦，喺香港時間咧，係咪應該都 HSBC 大跌啊？因為都係依樣嘢 additional tier one 嘅債券被拋售。呢個拋售嘅影響力就係講緊銀行本身已經唔夠流動資金，你仲要拋售嘅話，我點樣揾錢去穩定翻我嗰個capital reserve 咧 ？capital liquidity 點樣算咧？咁樣咁依家咧睇翻啦，即係最多即係你可能要個例子啊，邊啲銀行有發呢啲 CoCo Bond？其實好多好多，咁你哋諗得出嘅都有英國 Barclays 啦，咁 HSBC 啦、渣打啦。即係頭先我講嘅 UBS、同埋 CS 都有啦 Deutsche Bank 啦、德國啦、法國啦嘅SocGen 啊，或者荷蘭銀行啦，全部都有。咁如果你話咧咁樣講嘅話，就會係依家最大嘅問題係成個市場咧係有275個 billion 咁大嘅市值，淨係講緊additional tier one bond， 即係呢個 CoCo Bond 嘅市值。咁如果呢一啲咁嘅債券係同一時間被人拋售，可以影響嘅情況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大。咁其實亞洲時段已經開始咗。咁我都唔明嘅，其實睇新聞，英國、美國都贊成。咁係咪即係話俾投資者聽？我哋都可能會做得出咧？
咁你救得一間，你點樣救第二、三、四、五間咧？如果依家根據最新嘅調查，有190間，淨係喺即係數得出190間邊緣銀行，咁係咯，即係點樣救咧？咁依家咧，我就想教一教你哋嘅，今日準備咗啲資料呢度。想教一教你哋點樣睇咧銀行嘅 CoCo Bond 個比例，因為我覺得有用啊。要譬如你哋有投資喺佢哋嘅股票上面啦，或者你想睇下個市場有幾脆弱啦，點樣都好啦。即係如果你哋想研究下你自己依家如果揸緊銀行股啊，或者點想了解下啊依家銀行嘅 CoCo Bond 嘅比例係點咧？咁你哋見到畫面啊，呢度譬如你一般嚟講咧，呢個係 Deutsche Bank 嘅例子嚟嘅。佢呢度咧好清晰咁樣寫 Deutsche Bank 咧佢有呢個9個 billion 大約，咁啊仲係比上年升咗添，上年8.6個 billion 嘅添，係啦，咁即係佢咧依家持有係咁多嘅 Tier 1 note。咁另外咧你可以睇，譬如 Deutsche Bank 佢嘅年報裡面佢有寫，佢依家手頭上有幾多係 outstanding 緊嘅 CoCo Bond 咧，咁呢度亦都見到喺佢嘅財務報表裏面咧，會有一個好完整嘅數字。咁呢一個係個例子啦，我係特登想即係你哋了解多少少呢一樣嘢。咁整體嘅風險咧，我就覺得依家係市場上面咧面對一個信心嘅風險。原來央行係可以真係write down啦，佢哋即係叫做減帳啦。就減㗎啦，咁我見到咧呢一個係嚴重嘅，咁我預計可能即係睇完亞洲市場啦，同埋係咯，即係如果你歐美市場，可能個震盪都幾高。咁如果你話銀行倒閉對成個經濟環境有咩影響咧？其實喺我之前嗰個 SVB 嗰個影片咧有講㗎啦。咁如果你哋未睇咧，你哋可以睇翻之前嗰2段影片啦，多啲資料好唔好？咁我呢度咧就差唔多啦。今日係比較簡短嘅，咁都唔好意思啊，真係咧今日嗰個聲效咁差。咁你哋我暫時唔係好睇到你哋有咩問題啦，即係大部分人都係係咪會放慢加息啊？呢個問題問得好，我應該喺 Patreon 咧有同佢哋講過。我自己睇啦，其實你減息係好高風險。pause 啦，會唔會暫停或者係加0.25、0.50咧？即係50個點子，可能已經機會唔大。咁睇下可唔可以啦？可唔可以0.25或者係做一個 pause？開翻大個樣先，成日收好細。係咁另外信譽有人講信譽係咩意思啊？政府嘅信譽、央行嘅信譽、銀行嘅信譽。其實咧我其實琴日睇到呢度關於 additional tier 1呢樣嘢咧，其實我好 shock 嘅。我以前做債券嘅，喺銀行有做過。即係我係即係諗唔到會咁大件事。當你好明白嗰個成個體系，即係成個體制、成個系統，就會驚咯。係啊，咁OK，咁即管睇一睇啊，我會明白其實所有嘅政府央行其實都係想做一件事，不過咧，我頭先唔記得講，我有另外一個觀點嘅，就係咧佢哋加呢個，即係佢哋縮窄呢個additional tier 1嘅出路啦，即係表示咧銀行嘅 capital 資本可能會縮小啦。咁但係咧，即係佢縮小嘅話咧，有一個叫咩？樂觀啲嘅睇法嚇，呢個係我少少嘅睇法。樂觀嘅睇法就係 at the end，即係銀行咧會少咗錢去借出去，係咪？因為佢要保留啲資本嘛，越嚟越難去融資嘅咯喎。咁我點咧？咁而因為 SVB 出咗事啦，Silvergate 呢啲 Signature Bank 出晒事啦，佢哋好快咧都會被要求你個壓力測試要再提高啲個門檻，令到佢哋咧更加穩陣。咁即係話咧喺市場嘅流通資金咧會越嚟越少。咁呢一樣嘢咧，可能係央行想見到嘅喎。咁其實即係個效用係加息喎。你明唔明我講咩？即
即係你做呢一個 additional tier one。你搞佢呢個市場，令到佢哋資本少咗，資本少咗咪就係加息個效用咯。咁即係少咗啲錢借出去，或者你嘅借貸成本升高。咁即係可能銀行，哇！你攞我啲僅餘嘅資本、僅餘嘅錢嘅時候，我咪 charge 你貴啲啦，貴啲利息啦。咁啲人咪縮細咗成個經濟活動咯。咁所以如果你用一個樂觀啲嘅情況去諗，話唔定係央行真係想咁。話唔定政府真係想咁，見到咁，我唔使加息，你都幫我自動咧縮緊咗嗰個資金流動性，係咪？係咪啊？聽落幾好係嘛？咁係難嘅。2023年依家個情況唔係咁樂觀啦，咁同埋係好波動。咁希望大家咧記得要係啦，自己做多啲功課，同埋要衡量風險啦，所有嘢先好做投資啦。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咁好多謝大家今日唔好意思，即係呢個收音嘅問題啊。咁有啲乜嘢繼續留言，咁我希望下一次再做一個好嘅影片再 update 大家。好啦，記得 click 翻 like 留言 share 訂閱記得 click 翻個 long 啦，冇 long 佢唔通知你有新影片，好冇？OK，拜拜。